偷嘢？你自己唔係有碌咩？講頭先喺度抄乜嘢？吓？快啲講！如果唔係夾死你噶，笑咩啫？有時夾親你嘅未必喺度門噶，有可能係。強，再講落去行流噶咯喎。講頭先喺度抄乜嘢？抄嗰幾餅茶咯。偷嘢啊，偷嘢啦！啊抄吓？個倉庫我嘅喎。吓？個倉庫你嘅咩？乜唔係我嘅咩？唔係我嘅咩？我個倉庫係我噶。唔好意思啊。哦，咁呢啲茶一定係湊俾我哋榨噶啦，係嘛？哦，湊俾我榨嘅嗬，抄俾我嘅，湊俾我嘅，抄俾我嘅，湊俾我嘅。喂，你放咗我先得噶。喂！阿 Q，阿 Q。